我哋都係去繼續討論呢個由政府提交咗嘅條例草案。爆曬啦！只能咁政治性嘅議題就第一次而在，都幾感動嘅，即係都見到我哋班街坊，即係今次就住反送中呢件事咧，都好大嘅反應。咁希望即係政府聽到大家聲音咯。希望大家攞多幾張。叫埋你哋嘅親朋戚友一齊咧嚟攞多幾張。林鄭月娥好惡毒，林鄭月娥好惡毒，賣港投榮落地獄，賣港投榮落地獄。我見到好多人啦，好多謝其他嗰啲市民出嚟。未試過喺華語出發，好熱啊，好凍。魯迅講話：不在沉默中爆發，就在沉默中滅亡。我哋唔可以因為呢條條例就一切將佢摧毀曬，摧毀咗好多代香港人嘅努力，所以我覺得必須要行出嚟。希望大家可以出去先。即係香港人好多都覺得，唉，都好灰心，因為過往咁，即係尤其是係雨傘革命之後咧，可能會變咗逃避政治啦。但係我覺得今次嘅事件，即係我連登呢個發起，積極其實證明好多人都係未灰心啊，同埋見到今日嘅人數，證明香港人都係有質素，而且係未灰心咁。勝利啊，定點樣？但係如果我哋喺呢一刻呢個咁嘅時候，我哋都淨係掛住每日賺幾多錢呢樣嘢嘅話，我覺得就作為一個香港人，作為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係會係有啲唔負責任咯。雖然機會真係好渺茫，但係你點樣都要講翻你嘅心聲，你嘅睇法出嚟咯。你唔可以有陣時啲嘢真係唔可以就咁屈服嘅，我諗就。睇到呢個畫面就知道香港人唔會咁容易被激到，一片人海，呢一個人海係好強勁，壓不到嘅。而家就預備緊今晚晚市嘅工作啦。如果預備好曬之後咧。咁我就收工啦，咁就衝過去參加嗰個反送中遊行。反送中，反送中，撤回逃犯修訂條例，撤回逃犯修訂條例，撤回。大家行多一步，咁香港有得救，個力量係非常之強大。今晚林鄭一定係瞓唔著。呢一條法例就好似唔係喺你頭上啊，已經係架住喺呢條頸度，唔知幾時喐手。即係希望呢個政府真係能夠聽到民意，
撤回呢條修例。任何激烈的行動咧，對香港社會是完全冇裨益。我哋一定會係全面嚟到追究。我哋都係呼籲社會啊，亦都係呼籲立法會嘅議員咧，係有以一個理性和平嘅取態嚟到去繼續討論呢個由政府提交咗嘅條例草案。我又唔好明點解而家無啦無論會即係封住咗成個天馬公園嘅草地咯。如果呢一件事係回應緊逃犯條例，驚人喺度集會啊或者集合嘅話咧，政府係相當無聊，相當無聊。封咗個公園，你封唔到香港人噶嘛？今晚看到政府已經是很瘋狂，好啲咁樣瘋狂去查啲年輕人，因為佢已經係好驚。嗰日遊行嘅時候，有103萬人出嚟嘅時候，我覺得香港唔會死，香港人仍然守護到嘅香港。但係當林政府發布嗰個新聞稿嘅時候，哇！好憤怒，好嬲，大家好嬲。林鄭第日出嚟講嘢嘅時候，其實係真係沮喪嘅，好沮喪嘅，個個手無寸鐵嘅，即係一啲年青人，一啲後生仔，係嘛？你怕佢乜嘢？而且個未來都係佢哋嘅，佢唔會整爛自己個地方，係嘛？你驚乜嘢？人食番港狗掛下去，土家自落庫，旺角再攜聲，曾日時會驚擋下去，拒絕送終未認命，隨傳召數人也會成對。後生仔夜晚出去金鐘，我唔覺得係一件好咩嘅事咯，可能係冇錯，聽日係6/12。多後生仔關心，但唔係去到一種要侵犯我哋權利嘅時候咯。而嗰個侵犯係已經係我覺得係不可容忍嘅地步咯。香港已經輸夠，真係大家所講而家係 end game， 因為香港而家係一戰決生死。如果即係送中條例都過埋嘅時候，其實冇一國兩制噶咯。香港其實係咩啊？香港只係中國嘅一個。好聽啲嘅一線城市咯。全姐啊，全姐！
其實呢啲花咧就是一啲年輕人咧準備嘅，咁希望咧揸住呢啲花，咁啲警察咧就唔好走去打佢。其實我哋有責任係交翻一個好嘅香港俾佢哋噶嘛，呢個責任嚟。你自己就享受過，享受完之後又整爛，睇住俾人整爛去，你都唔出聲，跟住又交俾下一代，下一代又有佢咩啊？佢乜都冇曬啦，連自由都失去咗。原定十一點嘅會議，而家係開唔到啦。希望我哋香港人一定要贏呢一仗，好唔好？大概兩點幾去到金鐘嗰度，我同朋友見即係局勢開始緊張，就開始有人話：上前啦，上前啦！前面要遮啊，要物資啊嗰啲。我哋個目的其實應該係做一個保護啫，我哋冇諗過要真係去衝擊警方。真係中咗催淚彈啦！我見到好大批人就開始驚慌啦。我見佢哋好多都係同我一樣啦，都係第一次係即係咁近距離去面對警方嗰個布防，我都好驚嘅嗰陣時。其實我連基本嘅防護裝備都冇。今日整日喺金鐘一帶，大家都見到令人痛心嘅場面。呢啲破壞社會安寧、罔顧法紀嘅暴動行為，係任何文明、法治社會都唔能夠容忍嘅。好清晰，呢啲已經唔係和平集會，而係公然有組織咁發動暴動，亦都唔可能係愛護香港嘅行為。
有冇啲抗爭者只係混水嘅啫，都會俾一啲速龍小隊十幾個人圍有一個，究竟邊個係暴徒呢？如果我哋係暴民嘅話，咁嗰個源頭係咩呢？個源頭就係因為呢個暴政，呢個蠻不講理，係都要將惡法通過嘅政府，103萬人上街都可以視若無睹。我對呢個技巧啊，我懷疑，令我作出咗唔少抗議嘅行為。林鄭月娥仲夠膽死係？講我係慈母啊！我係好錫你哋啊！我為咗香港做咗好多犧牲，然而佢講嘅犧牲就犧牲咗好多即係真正愛呢個地方嘅香港人。立法會秘書處朝早發出通知，話主席梁君彥再次根據議事規則決定今日繼續唔舉行會議。修訂逃犯條例的草案仍然未能夠恢復議度。22個前官員、前立法局議員或立法會前議員等發表聯署聲明，呼籲行政長官林鄭月娥接納民意，撤回修訂逃犯條例草案。經過過去兩日政府內部的反覆研究，我在這裡宣布特區政府決定暫緩修例工作，重新和社會各界溝通，做更加多的解說，聽更加多不同的意見。我們進行修例的初心是出自我和我的管治團隊對於香港的熱愛和對於香港人的關心，但是由於我們工作上的不足和種種原因，令到這兩年來相對平靜的香港社會再次出現很大的矛盾和紛爭，令很多市民感到失望和痛心，我感到十分難過。可以暫緩一個鐘又得，一日又得。佢話幾時再 launch 翻出嚟都得。其實所以我哋暫緩係一定唔會收貨，一定要去撤回咯。一定要收回呢個暴動嘅名咯，因為絕對唔係一個暴動咯。林鄭月娥一定要落台先至可以對得起我哋香港市民。Thank you.